今日煲靚湯，養生又健康。最近咧天氣轉涼，好容易咧感冒，有啲咳，喉嚨又有一痕。嗱，今日咧煲呢個靚湯咧，非常之潤嘅，就係同埋個名都好長喎。我要記下先得。苦雨靈芝、海底椰、雪梨乾、川貝陳皮、燉瘦肉。嗱，我哋睇下啲咩材料先啊。嗱，呢個有苦雨靈芝啦。嗱，最緊要咧呢啲正宗嘅川貝、海底椰啦、雪梨乾、兩片陳皮、瘦肉。嗱，燉湯咧最簡單嘅就係用沙拉 Master 呢個燉盅啦，用呢個 MP5 多功能電飯煲去燉咧簡單。首先咧，呢個電飯煲咧 MP5 呢個電飯煲咧，我哋俾碗半嘅熱水，放咗熱水之後咧，我哋就調個溫度啦。將呢個溫度咧，我哋調到230度最高溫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就將呢個插落去。好啦，咁唔使理佢啦，先將啲水咧再煮滾佢。嗱，用呢個沙拉 Master 沙朗大師呢個MP5 去燉湯嘅就超級簡單嘅。嗱，一個沙朗大師嘅燉盅啦，我哋將啲瘦肉咧切咗粒，洗乾淨切咗粒之後咧放落去，非常之容易嘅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嘅藥材咧洗乾淨。放晒落去，跟住我哋就加熱水啦。非常之簡單。咁呢度大約幾多升？大約係1升到啦。好啦，跟住咧，我哋將呢個燉盅咧放落去，冚蓋。好啦，咁啊等佢咧滾起咗，然後咧我哋再調溫度。MP5 咧呢度咧滾起咗咧，我哋就可以將個溫度咧調到去100度。好啦，咁啊時間咧我哋就調到去3個鐘就 OK 噶啦。好啦，調到3個鐘頭咧，我哋就唔使理佢啦。一陣間咧就有靚湯飲噶啦。好啦，嗱，我哋嘅湯咧，川貝湯就煲燉咗3個鐘頭啦。睇下先，哇，金黃色啊！幾靚，好，不滿就飲下先。好啦，我哋可以咧將個燉盅咧攞出嚟。嗱，燉咗3個鐘頭咧，仲係有咁多水嘅。落咗碗半水嘅啫，所以咧呢個燉盅咧就非常之方便啊。我哋嘅苦雨靈芝、川貝、海底椰、雪梨乾、燉瘦肉完成㗎啦！哇，幾清幾靚！哇，你睇呢個湯幾正，飲啖潤下先。哇，止咳化痰呢個大家真係要試下。哇，好好味！嗱，學識嘅記得點讚、收藏同埋分享。